Hello，大家好啊！今日呢條片呢，就想同大家講一個 heat 入邊嘅問題，就係我哋講到 radiation 嘅時候呢，一定會聽過 black surface 黑色嘅表面呢係一個好嘅輻射吸收體 good absorber。Textbook 亦都同時話呢，佢係一個 good emitter 喎。咁我哋有時諗佢吸得好，唔係即係放得差嘅咩？點解可以又吸得好又放得好嘅呢？將呢個問題變得再直觀一啲，假設而家我有兩嚿物體，一嚿係黑色，一嚿係白色，大家都擺咗喺個太陽底下邊曬，咁我哋係人都知道黑色梗係升溫比較快嗰個啦。咁但係如果我哋淨係睇 black surface is a good absorber， 呢件事聽落去好似好啱咁，但係同時間 textbook 又話俾你知 black surface 又係一個 good emitter of radiation。咁如果我哋都同時考慮埋黑色係一個good emitter of radiation， 佢散熱都快過人，咁我哋仲會唔會依然得到黑色嘅物件喺太陽底下升溫升得比較快呢個現象呢？要解決頭先所講嘅問題呢，有幾個概念其實我哋都需要知道嘅。第一個概念就係呢，基本上大部分嘅物體都會同時進行emission of radiation 同埋 absorption of radiation 㗎，即係話如果一嚿物件，如果佢只要有溫度，個溫度係高過絕對零度嘅話，咁即係基本上係日常生活任何一件物件啦，佢都會釋放radiation 嘅。咁呢個就係佢自己所放出嚟嘅熱輻射。咁如果喺佢嘅附近，我哋稱之為 surroundings， 都有其他嘅物件，例如係一張台啦、一個櫃啦、一個太陽啦，都因為佢自己嘅溫度而釋放緊一啲 radiation， 而曬中咗呢嚿物件嘅話呢，佢亦都會吸咗呢啲 radiation 入嚟。咁呢就係我哋所講嘅 absorption of radiation 啦。第二個概念我哋需要知道嘅呢，就係一嚿物件所釋放出嚟嘅輻射能量 E 呢，其實係同呢嚿物件嘅自己嘅溫度 T 呢係直接相關嘅。咁個溫度越高呢，所釋放出嚟嘅 radiation 嘅能量呢，亦都會越大嘅。如果我哋將概念一同概念二都擺埋一齊呢，我哋就會有以下嘅推論啦。既然一嚿物件通常都同時又放緊 radiation， 亦都吸緊 radiation， 而但係呢兩嚿能量呢，往往都未必一樣咁大㗎。咁所以呢，我哋就會諗，有時佢可能會 absorb 多過 emit， 咁所以就會有 net absorption。有陣時佢會 emit 多過 absorb， 咁就會有 net emission 啦。喺第一個例子裏邊呢，我哋將一嚿溫度係20嘅物件呢，擺咗喺一個6000度嘅太陽下邊曬。咁由於呢嚿物件溫度得20啦，所以佢放出嚟嘅能量 E1 呢就比較細啦，得8。但係太陽因為佢好熱啦，所以佢放出嚟嘅能量呢就好大，咁就有50啦。咁50係呢嚿物件所吸嘅，減走佢自己放出去嗰個8，咁即係50減8等於42呢，就係佢真真正正吸咗返嚟嘅能量。咁呢個就係佢所講嘅淨吸收啦。第二個呢，就係一個 emission 大過 absorption 嘅例子。今次我有一個100度嘅 pizza， 咁於是由於佢100度呢，佢會放出大量嘅 radiation， 假設係30啦。咁然後我將佢擺咗喺一間房裏邊，呢間房嘅溫度得20度嘅啫。咁呢間房亦都會放 radiation， 但係個 radiation 嘅能量呢，只會得8。咁所以個 pizza 呢，就會放出30，然後吸翻8翻嚟。咁所以30減8等於22呢，就係佢真正有效釋放出嚟嘅 radiation。咁呢個就係一個 net emission 啦。好啦，有晒以上呢3個概念呢，咁我哋翻去原本嗰個問題咯。咁而家有兩嚿嘢，一嚿黑色，一嚿白色，擺咗喺太陽下邊。咁太陽呢，因為佢好熱啦，所以呢，佢會放出 radiation， 假設係50啦。咁然後黑色嘅物件同白色嘅物件，假設開頭嘅溫度都相同，大家都係20度。咁黑色所釋放嘅 radiation 呢，會比白色嗰個多㗎。咁 E1 呢，假設係12，然後 E1 prime 即係白色所釋放嘅呢，假設得6嘅啫。因為黑色嗰個呢，係一個 better emitter of radiation， 佢會放得多啲㗎。咁然後喺呢太陽射出嚟呢50個 radiation 入邊，黑色呢亦都會吸多啲。假設佢吸咗48，然後白色嗰個呢會吸得比較少，因為白色係 poor absorber， 咁所以呢，假設只會吸30。
咁於是當我哋要比較邊個升溫升得快啲嘅時候，我哋就會睇下 net absorption 淨吸收邊個多啲啦。黑色嗰個呢就有48減12，即係36，但係白色嗰個呢只係得30減6，係24。咁所以我哋嘅比較係黑色嗰個 net absorption 36係大過24，所以黑色係一個 good absorber， 當然佢同時亦都係一個 good emitter， 但係喺 net absorption 比較多之下，佢嘅升溫亦都會升得快啲㗎。所以我哋會見到喺呢個例子入邊呢，黑色嗰件物件的確係同時做咗 better absorber 同埋 better emitter 㗎。你計 absorption 黑色嘅時候，佢係吸48。白色嘅話呢，佢係吸30，的確係吸多啲嘅喎。你計 emission 呢，黑色係放12，白色係放6嘅啫，亦都係放多啲嘅。不過喺今次嘅情況之下呢，由於佢嘅 absorption 係遠遠大過 emission 嘅，因為有太陽曬啊嘛，咁所以呢，喺你解釋呢件事嘅話，你係一定要寫，因為黑色嘅表面係 better absorber of radiation， 所以佢升溫快啲。如果你唔小心寫咗佢係 better emitter of radiation， 雖然冇錯，但係喺呢件事上面呢，係解釋唔到呢個現象嘅喎。好啦，第二個例子，今次呢，我揾嚟2杯熱水，一個呢用黑色嘅杯裝住，另一個呢用普通透明嘅杯裝住。兩個嘅熱水呢都原本嘅溫度係80。咁黑色嗰個熱水呢，由於黑色嘅表面係一個 better emitter， 所以佢放出嚟嘅能量 E1 呢係會大啲嘅，價錢係30。然後透明嗰杯呢，因為佢冇 emit 得咁好，所以佢放出嚟嘅 E1 prime 呢就只係得20啦。咁假設大家喺同一個 surrounding 之下吸翻嚟嘅能量呢，黑色嗰個亦都會吸多少少，假設係8啦。然後透明嗰個呢，因為佢吸得冇咁好，所以呢吸嘅能量係4喎。咁如果我要睇下邊杯水降溫降得比較快呢，我就會睇下大家嘅 emission 邊一個多啲啦。黑色嗰杯呢，因為佢放出30，然後吸翻嚟係8，所以 net emission 呢就係30減8等於22。而透明嗰杯水呢 net emission 就係20減4等於16。喺比較 net emission 之下呢，黑色嗰杯水係22，大過透明嗰杯水嘅16，所以我哋會話今次都係黑色嗰杯熱水降溫降得比較快。而今次主要嘅原因呢，就係因為黑色嘅表面係一個 better emitter of radiation 啦。最後喺寫一啲文字嘅解釋入邊呢，我哋可以話 black surface is a better emitter of radiation， 所以黑色杯裝住嘅熱水降溫係比較快。但係我哋唔可以話因為黑色杯嘅表面係一個 better absorber of radiation， 所以黑色杯熱水降溫快。因為雖然呢件事係啱，但係喺呢個情況之下呢，佢嘅 better absorption 呢係解釋唔到降溫比較快呢一個現象嘅。咁以後大家寫 explanation 嘅時候就要小心啦。